其實咧喺大角咀咧行過嚟嘅，好遠啊！即係因為好熱啊嚇，咁其實就唔係好遠嘅，但係即係都幾遠啊！咁我行過嚟啊嘛，咁我哇好熱，咁啊仲有啲趕，因為咧我喺大角咀咧一間社區教會侍奉嘅，咁啊雖然話遠唔遠啦，做個小廣告啦。如果你入開嚟大角咀，你可以上嚟我教會揾我，因為咧我教會裏邊咧有個 cafe 嚇，可以上嚟揾我飲咖啡嚇。OK， 咁啊我個 cafe 入邊咧有一個 share space， 一個共享空間。咁我即係行過嚟啦，咁啊好熱，咁我上到嚟咧就因為好趕啊嘛，因為跟住阿嘉明哥咧就已經話你識唔識嚟界屏啊？跟住其實我識嘅，係啦。咁咧因為我成日喺隔離左右打邊爐，咁我上到嚟咧好趕急，我就問嗱，我都認唔到，好似係呢位，又唔知係咪費指錯啦。總之我問咗一個人，我話崇拜嘅地方喺邊啊？跟住話我都係第一次嚟咁。跟住話哦好，非常好，我都係第一次嚟嚇，即係大家都係新朋友啊。所以咧我一入嚟嘅感覺咧，然後我行咗入去就見到阿 Gary 哥啦，我就話哇好開心，即係有新朋友啊咁樣。佢就話其實係啊好開心，即係間唔中都有新朋友嘅。咁頭先我敬拜啦，哇！我其實好想問嘉明哥你點解教會可唔可以咁樣敬拜咧？非常好喎，阿 Roy 好好啊！雖然我唔識即係主席姐姐啊，我識隔離嗰個係啦，因為隔離嗰個頭先咧又係我另一個驚喜嚟嘅嚇，新朋友係第一個驚喜啊！第二個驚喜就係我頭先咧就去廁所，就隔離企咗個阿 Roy 嘅物體係啦，咁我梗係打招呼啦，即係去廁所呢咁神聖嘅地方，梗係要打招呼啦。咁打招呼咁啊，大家即係寒暄兩句。然後咧，佢就話俾我聽，出唔出得街㗎？阿 Roy 出唔出得街㗎？唔出得街我可以唔講嘅嚇。話已經有我有指示嘅，後邊有神聖嘅指示，係啦。好，我有好多個版本嘅，你放心。我而家出街唔係我想講嘅嘢，你放心，係啦。咁阿 Roy 就話俾我聽咧，即係佢係返呢一間教會嘅，係啦。跟住我話：咦，界屏，我係平安友嚟㗎嚇，各位，我係平安友嚟嚇。我咧嘅會籍咧係喺長沙灣平安福音堂嚇，小弟咧就係母堂係平安福音堂啦，跟住去咗讀神學咧。咁我同阿 Gary 哥咧就係同一間神學院嘅嚇，咁即係我只係早佢少少讀，所以就叫做所謂嘅師兄啦嚇，即係 OK 嘅嚇。你見阿 Gary 哥搞堂平台喎。即係我覺得名改名係好緊要㗎，你知唔知啊？如果個名可以吸引你哋聚埋一齊咧，咁我今日咧就搞動下大家。我個講題叫做為乜要聚？咁啊，一陣有好多問題嘅喎，希望大家咧可以俾啲反應咧去答一答。嗱有一本書啊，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咧，叫做《何必上教會》嗱。咁啊，照妖鏡嗱，大家一齊攞塊照妖鏡出嚟睇下咧。嗱，平台可能就全部冇問題喎，我咁啱寫咗5點出嚟。咁但係咧，嗱，我估啊，你哋係來自唔同嘅平安福音堂噶嘛。咁你就攞塊照妖鏡出嚟咧，照一照先嗱，睇下呢5點咧，你教會覺得有冇乜嘢值得我哋一齊參詳下啫，係啦，唔一定係改善㗎，係啦嚇，即係啲心愛嘅詩歌咧，係咪俾啲會眾唱到七零八落嘅意思咧？即係亂咁嚟啊！嗱，頭先冇問題啊，即係 OK， 帶得好好，我好感動。你帶嘅第2首歌咧，係我結婚咧，我啲青少年咧人咧，我嗰時做青年導師啦，咁就啲青少年人唱，即係獻唱，所以哇，聽翻好感動。聖經咧係讀到支離破碎嘅。咩叫支離破碎啊？即係咧左一忽讀右一忽，同埋嗰啲讀經員咧，其實佢係冇 rehearsal 過，肯定佢上到嚟咧係讀到甩甩咳咳嘅。咁我唔知你教會會唔會喎？
平安福音堂咧就唔係好着重禮儀嘅，所以但係好多教會咧個禮儀好冗長喎。咁啊，因為小弟咧就已經牧會接近18年啦。咁咧去過唔同嘅教會或者宗派度講道啦。咁有一次咧就我唔開名啦嚇，總之有一間禮儀嘅教會，我去完之後咧，我同自己講，我唔會再去。係點解咧？因為唔係佢教會有問題啊，你記住，係我頂唔順啫嚇，我頂唔順啫。因為點解咧？我去到咧，其實幾時到我出場咧？大概係1個鐘頭15分鐘後就到我出場嚇。佢前邊咧有好多嘢嘅。咁頭先唱咗幾耐啊？大概25分鐘 around 啦。佢唱咗15分鐘啫，唱咗15分鐘，但係嗰一個鐘做咩？你知唔知？禮儀教會啊，即係大家可以同你啲導師傳道人了解下咩叫禮儀教會。咁啊好多禮序嘅。總之去到講道嗰格咧係1個鐘頭15分鐘。最大鑊係咩咧？就係我係講2堂嘅。我頂唔順啫嚇，我頂唔順啫。嗱，所以咧好多嘅教會嘅崇拜咧係相當之冗長噶。咁啊，第4點咧你完咗先評論下嚇，即係平台啊 Gary 哥請嗰啲人咧，聽聞啊，我聽聞除咗我之外，聽聞都好有份量下嘅嚇，應該係打破第4點噶，係嘛？即係應該啲信息咧唔好咁悶啊，或者咧唔好咁單調啊咁樣啊，諸如此類啦。但係咧第5點咧就係我原本想預備一篇道咧同大家講，不過最終咧就講咗呢篇啦。教會咧好多傳統守舊唔能夠與時並進。嗱，我頭先咧喺呢個崇拜嘅一開頭咧，完全感覺唔到傳統啦，完全地感覺到與時並進啦，係嘛？即係嗱，都唔係好特別嘅嘢嚟啫。頭先個崇拜嘅開頭好特別咩？唔好特別啦。所以咧呢個平台改得好啊，名改得好啊。呢個係一個平台，呢個平台咧就承載咗上帝好愛錫嘅我哋啦，係咪啊？好，讓我哋咧進入今日嘅分享或者講道裏邊咧，我哋一齊祈禱好嘛？耶穌，我哋仰望你，我將今晚咧嘅時間交俾你，祝福孩子，亦都讓孩子藉着你嘅祝福咧，去祝福坐喺度去聽信息嘅每一位。我哋知道咧有一啲翻咗嚟好耐嘅年青人信咗耶穌好耐啦，有啲可能係新朋友嚟嘅，或者有啲係還未相信都未定。但係主啊，呢個平台咧係歡迎每一位，呢度咧係讓我哋可以認識福音，認識耶穌你自己，將榮耀歸俾你，因為你當得榮耀，你係唯一獨一而真正嘅神。讓我哋每一位喺平台裏邊參與嘅弟兄姊妹或者朋友們，我哋都好深感受到你就係嗰位獨一嘅真神。我哋哈利路亞讚美你，我哋再一次嚟到獻上禱告謝恩，奉主名求，阿們。嗱，教會好得意嘅喎，無論你係唔係呢教會有晒呢5點咧，其實你就見到好多人咧即係好唔好都好。呢個禮拜翻完之後，下個禮拜又翻㗎咯喎，係嘛？如是者有一啲人話俾你聽，我翻咗幾廿年啦，我翻咗幾廿年教會啦嚇，我1992年信耶穌嘅，我翻咗30幾年教會喎。但係咁到底我哋為咗啲乜嘢要聚咧？今日咧係我唔係俾面 Gary 哥，係我好認真對待今日嘅分享啫因為咧我近日咧真係好忙碌啲侍奉。咁咧，你知唔知一個侍奉咗18年嘅人咧，其實手上有幾多篇道啊？我求其執一篇出嚟咧，然後係咁以改一改咧，咁應該就 OK 嘅。你哋都唔會知啊，係咪？即係坐喺度好多牧者咧，即係我哋俗稱炒冷飯咁樣都有嘅。但係我話俾你聽，今晚嗰篇係新鮮飯嚟我冇炒到冷飯，因為咧我諗緊同大家講咩嘅時候咧，雖然今日嘅經文好短嘅，
節嘅啫。我同大家講2個細嘅 point 嘅啫，啱嘅啲時間唔會超時。但係咧係一個我好想同大家一齊搞動咧。今天喺呢個世代裏邊咧，點解我哋仲要聚埋一齊咧？點解你要返教會先？嗱，希望咧你而家攞起你嘅手機，我問咗 Gary 哥㗎啦嚇，可能攞起你嘅手機，奉旨喺崇拜係可以玩上網嘅。好，出翻嗰版，下一版先係啦，冇錯啦。請大家而家打一個 menti.com，OK？ 咁應該你哋係用過呢個平台係嘛？係啦，好啊，咁唔使我多講，如果你識玩咧，就請你係啦，可以 full screen 嘅係啦。咁咧就打呢個 number 54354695就 join 啦，係啦。嗱，咁我哋先做咗呢個動作先上 menti.com 係啦，然後打呢個 number。咁咧就請阿 Gary 哥彈落下一版。係啦，你為乜要返教會？嗱，咁你如果入咗去啦，你應該睇到個版面咧。我有一堆字咧係俾你參考嘅咋嚇。咁你盡打得噶啦嚇，你啲好多打手喺度噶嚇，盡打嚇，自己覺得你啊，喂，講緊你啊，你唔好講隔離嗰個嚇，唔好幫人答。你點解要返教會？係啊，係咁打得噶啦嚇，係咁打，佢係咁彈出嚟噶啦，係啊。Hello， 好 ，worship God，OK， 尋求神，敬拜神，揾同路人。歪落唔知咩意思嚇，為神 ，OK， 為神相交，好，仲有見朋友，好緊要啊！見朋友，返工，OK 都得嘅，係啊，會返工嘅，係啦，呢度係一個工作場所，係有錢收噶，係啦 ，OK 嗱，佢越多人即係打嗰個字咧，就係會大啲嘅，係啦，尋求神係。旨意係哇，係咪真㗎？尋求神旨意係最大，見朋友正常啲係啦，認識神相交哇，平台即係平台啊！尋求神旨意係 number one， 見朋友開始見朋友，咦？尋求神開始細啲啦，係啊，但係仲係好大哇！認識神哇，好勁好勁，好夠未啊？打晒未？認識神係跑出喎，睇嚟見朋友都唔少喎。喂，真係好勁喎！你哋，喂，點教出嚟㗎？係咪做馬㗎？哇耶，係啦耶！喂，我揾 B 哥 ，B 嫂喺嗰度啊 ！B 哥揾 B 嫂，搞個揾 B 嫂出嚟先，係啦，哇 ！OK， 好，差唔多啦，係啦，差唔多啦，好。我揾 B 哥有冇咁多啊？喂，唔得喎呢度，喂有 fans 喎你，OK 所以我離開咗平安房唔太耐，啲人係唔識我啲人唔識我，係啦，應該揾我噶嘛，係咪 ？OK 嗱 ，anyway， 你會睇到咧即係好認真嗱，只係一個輕鬆啲嘅表達啦，即係你打嘅係有幾真心都好啦。你自己透過咁樣嘅提問咧，我希望今日嘅信息咧，你不停地都問下自己，點解要聚咧？點解要返教會咧？你返教會，如果你係阿媽個肚裏邊已經返教會咧，你更加要問，即係我哋俗稱叫信二代啦。我就唔係信二代嚟嘅，但係我返咗30幾年啦。如果我今天話俾你聽，我唔問呢個問題咧，我都唔得嘅。即係我雖然叫牧師啫喎，係啊，但係咧，即係我都會問下，我點會返嚟啊？個禮拜翻嚟啫嘛，平安福音堂咧啲傳道人好似興咧，唔係興疏，對唔住，係可以容許啫，係 work from home 㗎係嘛？我冇嘅咩？係嘉明哥冇㗎，或者日日都要翻教會嘅。OK， 我日日嘅，我有時連禮拜一都翻埋嘅。OK， 我唔健康。OK， 好。嗱，我哋去翻阿 Gary 哥，我哋去翻嗰個版面先，因為我哋再玩過啊，我哋去翻嗰個版面，唔好去下一格啫㗎，係啦，出翻個 PowerPoint 先。
出翻個 PowerPoint 得㗎啦，出翻個 PowerPoint， 係啦 ，OK， 係啦，你已經幫我開埋啦，係啦。點解要翻教會咧？喂，即係咧，我求其寫啲咁嘅嘢㗎咋？即係你諗下，即係有冇人係呢啲？啲冇，我睇講啲字太細啊，可能攝咗一兩個咧係唔翻仲煩，導師問長問短，唔知你有冇咧嚇？有啲咧信二代係點嘅咧？即係你唔翻好煩噶嘛，阿爸阿媽會問你嘅喎，係咪？同埋咧，你要應酬阿爸阿媽嘛，係咪？你知唔知咧？嗱，即係如有雷同啊，就實屬主題醒啦，啊，即係冇特別嘅啫。啊，如有雷同，實屬主題醒。有啲信二代咧，係我個人認識好多年青人咧嘅成長，我睇住佢哋成長咧。有啲信二代真係佢哋係影帝嚟㗎，係影后嚟。大家明喎？有啲人笑喎，就係你明我講乜？即係佢咧返到教會咧，佢真係另一個樣嚟嘅，好強勁嚇。跟住咧，佢去到青少年嗰個區域，即係見到我咧，佢係另一個樣嚟㗎。佢行出去大堂係另一個樣嚟，跟住同我一齊出去食飯係再另一個樣嚟嘅，嚇，再真啲嘅樣啦，係咪？嗱，不過咧好公平㗎，我而家講年青人嘅啫。不過咧，你知唔知咧？喺美國咧有個 stat 咧，就訪問啲即係年青人，即係信耶穌嘅下一代咧，叫做 next generation。咁就問佢咧，喂，點解你唔返教會啊？嗱，其實係全球性問題嚟㗎。你唔好以為香港咧而家即係成日談論咧青少年離堂啊咁樣。嗱，即係如果你唔好即係唔好啊，離咗平台你唔返你自己教會喎。呢個好似係每個月一次嘅啫喎，係咪？我哋係每個月4次聚會嘅喎，至少啊，即係唔計嗰啲咩祈禱會嗰啲。所以咧，平台係唔滿足到你哋㗎嚇，記住啦，你唔好淨係返平台啊，唔得㗎。但係平台一定要返。我收咗錢佢叫我幫你賣廣告。你明唔明咧？好多嘅即係美國嘅信二代咧，佢就訪問佢點解你唔返教會？你唔知 number one 係咩啊 ？number one 原因 ，number one 原因。我暫時識阿 Roy 嘅，真係唔好意思，對唔住。係啊，阿 Roy 你估唔估到即係個原因係咩啊？好多美國嘅年青人唔返教會 ，number one 嘅原因。頭先我俾咗 tips 你哋㗎啦，啲年青人係點咧？阿爸阿媽都係咁嘅，其實咁阿爸阿媽仲勁可能。嗱，呢個 stat 嚟㗎，真係幾可悲嘅，就係咧，佢話 number one 咧就係啲阿爸阿媽咧返教會一個樣，喺屋企另一個樣。弟兄姊妹啊，我好似用咗一個比較負向去切入今晚嘅思想話題，但係我好想你出翻嚟係正向，即係坦白講，你可能因為隔離左右嗰啲人翻嚟教會，一翻幾廿年，但係咧，如果你最初係因為嗰個人而翻教會，而你離開或者逗留都係因為嗰個人咧，咁就唔 OK 啦。大家聽得明我？其實如果我係信二代，即係我唔係啫。但係如果我係信二代，我係因為阿爸阿媽翻嚟唔緊要噶。但係你如果因為阿爸阿媽唔翻嚟，或者繼續因為阿爸阿媽先留喺度咧，係唔 OK。所以我再問，我會成晚都係咁問呢個問題：點解要罪？點解要罪咧？嗱，再睇呢本書有一個 chapter 咧，就講上教會嘅人必須有3樣嘢㗎。一咧就係唔好做生命嘅旁觀者。哎呀，阿嘉明哥真係好好，阿嘉明哥又點，阿 B 哥又點，阿 B 哥同阿 B 嫂係好鬼恩愛，即係第日我揾到個好似 B 嫂咁好嘅做老婆好咯。即係你唔好咧喺人哋身邊咧，就係覺得做旁觀者，其實你都可以係咁噶，因為上帝咧
俾我哋每一個嘅恩典都係一樣嘅，對唔對啊？但係最大鑊咧就係我哋咧係冷眼旁觀，嗰啲做成狗嗰啲咧，其實你都係坐喺度。好多教會嘅人返教會咧係旁觀者嚟嘅啫，佢冇親身經歷到福音嗰種嘅可貴。第二咧就係你唔愛受造之物嘅安慰，咩意思咧？呢個好似深咗啲呢個字眼。你唔愛受造之物嘅安慰就係咧，其實你翻嚟咧好似絕緣體咁嘅嚇，嗰啲人咧同你冇乜關係咁嘅。我翻嚟聽道嘅啫，啊唱歌咧識就唱啦，唔識就唔唱啦。你見唔見到好多啲人啊？你見得少，因為你冇翻大教會。大教會好多人係咁噶，知唔知啊？你唔好搞我嚇嗱。為什麼要聚啊？我翻嚟望下彌撒，天主教嘅望彌撒嚇，守下禮拜啊嚇。每個禮拜咧做咗一啲基督徒嘅聚會咧，咁就交到貨噶啦 ，OK 噶啦，入到天堂噶啦。嗱，點解要聚啊？我再問，點解要聚？第三點，樂與造物真神真正嘅相遇。頭先咧有兩隻字好大隻嘅，其中就係叫相交，係咪？我想問，今次要問下啦，即係要答下嘅。邊個有填過相交呢個字嘅咧？嗱，唔好望啊！你哋打出嚟㗎，一定有人。嗱，冇有詭秘嘅呢件事嚇。同埋仲有咁上下大隻，即係唔止一個人打，係啦。而家係一隻手都冇，係唔好驚，係啦，得一隻都係講緊大話啦，得佢一個講誠實嘅説話。仲有冇？喂，你擺嘢你咪舉手喎，後邊嗰個哥哥仔得一個咋？啊，你好唔誠實啊，基哥，你後尾調查下啦。好，咁我唯有訪問下佢 ，OK？好，咁你打相交係隔離嗰個係我女朋友，我唔立亂講嘅，放心。哦，你係相交係同弟兄姊妹相交咯，我唔係淨係同佢嘅，同佢都好重要嘅，係。你再講多次。同弟兄姊妹相交。仲有冇補充？好似差唔多啦，應該唔知係啊。哇！有人識笑喎，佢知佢跌咗落我窿咯喎。喂，你睇睇個答案先啦。有幾多人係翻嚟同神相交㗎？即係其實咧，人好重要啊。嗱 ，OK 喎，人好重要啊。你明唔明啊？其實咧，上帝嘅預設嚟嘅喎。所以咧，聖經咪話，如果啊，你眼見嗰個弟兄你都唔愛啊，你講咩愛神啫？啱唔啱？所以咧，實掘掘嘅人咧，你都唔相交咧，你都係絕緣體咧，你都唔好話俾我聽，你同神係神交嘅。即係你明唔明咧？但係我覺得返到教會咧，點解要聚咧？其中一樣嘢，上帝嘅位置好緊要，對唔對？嗱，如果你願意揾返個焦點啊，你就有翻一個動力同埋向心力。其實有時咧，喺一個翻教會或者尋求信仰嘅初階咧，一定係冇咁多動力嘅。我唔係啊，我信耶穌嘅初期咧係特別熱心㗎，所以對唔住阿明光阿 Derek 係錯噶，我係特別有動力㗎。不過咧個動力維持咗幾耐嘅咧？個向心力咧係同個地方好有關，對唔對？如果你上帝咧係容許有 local church， 其實你翻去嗰間教會咧，能唔能夠令到你有向心力咧，係相當之重要。嗰個地方咧係唔係你有份嘅咧？點解你要翻去咧？點解你要成日聚咧？你要再諗。我哋入去經文好唔好啊？嗱，5節經文啫。嗱，咁我都想聽下大家讀下聖經，好嘛？
我哋就讀晒5節啦，好冇？呢個考牌嚟㗎，因為啲字好難讀㗎。好，請讀。OK， 嗱咁即係高帽唔笠你哋落病，即係讀得唔錯喎。我覺得比好多人讀得，即係啲群體讀聖經咧係好難度高。係用4個 PowerPoint 咧話俾大家聽咧。咩叫做在安提亞嘅教會？安提亞係咩地方咧？安提亞咧係敍利亞嘅安提亞。咁咧喺今日咧土耳其嘅南部，呢4個 PowerPoint 咧純資料嘅，即係同邊度咧唔係有太大嘅關聯。不過我哋當有一個認識。第二，敍利亞嘅安提阿咧，其實係一個黃道嚟㗎。嗱，黃道咧，如果拍埋絲綢之路，大家應該聽會更加清楚，係咪？所以咧係一個咧非常之發達嘅一個地方嚟嘅。所以咧喺羅馬統治嘅時候咧，呢笪地方咧係境內3大城市，人口大概係即係幾廿萬咁樣啦，係嘛？係一個好繁華嘅地方。嗱，你諗下一個咁繁華嘅地方，有一個安提亞裏邊形容嘅教會。嗱，翻去聖經裏邊咧，頭先講個經文咧，我哋停留喺個經文度先啊。在安提亞嘅教會中有幾個先知同埋教師，咁佢就講咗幾個人喎。好，我今日咧同大家分享2個細點嘅啫。第一點咧係我哋相聚咧並唔係好容易嘅咋，即係呢度近地鐵站啊，係咪？你嚟呢度唔係好難啦。但係如果喺屬靈上邊，你有冇諗過？其實我哋聚埋一齊咧，其實唔係好容易嘅咋。透過經文係點樣去理解呢件事咧？安提阿嘅教會裏邊咧有幾位先知同埋教師，佢哋係咩人嚟嘅咧？巴拿巴啦、西面啦、路求啦、馬念啦。第5個你係比較熟一啲，即係頭同尾你應該比較熟一啲，係咪？但係其實咧，如果你理解一下咧，佢有2個嘅資料俾大家知道。第一就係呢5個人咧都係領袖嚟㗎，係教會嘅領袖。但係咧，其實佢哋又有猶太人啦，有外邦人啦，係來自唔同嘅地方同埋唔同嘅背景㗎喎。你諗下，即係路求咧懷疑嘅咋，係黑人嚟㗎，非洲人嚟嘅。咁你諗下，掃羅就猶太人嚟嘅，唔同嘅民族、唔同嘅背景。弟兄姊妹，雖然我哋大部分香港人啦，係咪？即係你係新界、香港、九龍，即係你平台仲係應該歡迎唔同嘅平安福音堂嘅年青人嚟到可能B 哥教會咧就係西灣河咁鬼遠嘅啫，係啦，即係界平又有主場之利啦，係咪？跟住黃平咧就喺南山村，係啦。OK， 仲有咩平啊？可唔可以介紹一下？順手做個記錄。有咩平啊？啟平係喺啟德，係咪喺九龍灣㗎？土瓜灣㗎。對唔住，冇去過，係。仲有冇啊？啟平，仲有咧？廣平，廣東道平安福音堂。廣東道平安福音堂係咪喺尖沙咀㗎？
我又唔係又搬咗，搬咗去邊啊？油麻地。OK， 好。仲有冇啊？仲有冇咩坪？西坪啊，西坪即係西環平安福堂，對唔對？啊，我都仲有少少唔係太歐啊。OK， 嗱，我哋嚟自唔同嘅平安福堂，雖然係同一個宗派，咁有一啲有新朋友啦，有啲可能係啲朋友嘅朋友啦。其實你有冇諗過，我哋相聚並不容易，真㗎喎，各位點解要聚啊？世界盃嚟啦，我好中意踢波又睇波嘅，其實唔係個個。譬如我同阿嘉明哥咧，其實係好朋友嚟嘅嚇。佢咧係我神學院咧，好得意。我哋講下我哋啲千絲萬縷嘅關係。我係喺短宣中心咧，佢就係我師兄啦。咁喺神學院咧，我就係佢師兄啦嚇。但係咧，佢結婚咧就我做伴郎嘅，係嘛？我哋係熟到咁嘅喎。但係咧，其實即係你聽我講嘢都知道，其實我同阿嘉明哥根本係兩個世界嘅人嚟㗎啦，係咪？嘉明哥講嘢咧就係充滿分量啦，即係敦厚啦，非常之成熟啦。咁我係輕飄飄啦，係咪？即係冇咁穩重啊。但係其實我哋係朋友嚟嘅喎，而且係好朋友添。佢又唔踢波嘅，興趣都唔一樣，點解可以係 friend 咧？喂，點解會聚咧？係因為共同嗜好？嗱，重新諗下喺屬靈嘅群體裏邊，我哋點樣可以結連？有啲人真係 friend 啲嘅，譬如我諗敬拜隊咧，一齊夾下 band 啊，有啲係中意唱歌啊，或者玩樂器啊。咁有相近嘅興趣或者侍奉嘅方向咧，確實係會走得埋一啲。咁但係咧，教會有一個好畸形嘅即係狀況，就係好多小圈子。我希望平台咧係建起唔會有太多小圈子。來自唔同嘅平安福堂咧，你確實係可以識下唔同教會嘅弟兄姊妹嘅氣質，從佢哋咧去了解下咧，哇！神你真係好鬼勁啊！因為唔同嘅人都可以信耶穌嘅，佢咁嘅款又可以信耶穌，佢咁嘅款又可以信耶穌。Amazing！ 第二點咧，如果相聚唔係好難啊，唔係好容易啊。我想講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其實相聚嘅目的就係我今日同你哋講嘅講題。為咩要聚啊？我們相聚係為咗聚埋一齊，係為咗分散嘅。我哋再睇第二同第三節好冇？他們侍奉主禁食嘅時候，聖靈就講啦。要為我分派巴拿巴同埋掃羅，嗰5個領袖裏邊嘅，我哋好熟悉嗰2個啊，將來就係獨當一面嘅教會領袖啦。掃羅即係保羅啦，保羅更加係外邦嘅使徒，喺即係土耳其、亞細亞一帶係建立好多教會嘅。然後佢就講咩咧？聖靈話要我哋分派佢哋2個。去做我照他所做嘅工，去做上帝照佢哋所做嘅工。於是就禁食禱告，按手喺佢呢2個人嘅頭上咧，就打發佢哋走，即係打發即係 send 佢出去，差遣佢出去。嗱，我哋再睇有一句説話咧，係一個阿根廷人啊，美國嘅一個佈道家。叫 Luis Paulos 應該個譯音大概英文名係咁。佢講一句説話，佢話教會咧就好似咧堆肥咁聚埋一齊，唔知你唔認同我啦？佢形容得非常之有趣。佢話臭味非常。下一句好緊要㗎，佢話分散開去就豐富咗世界啦。嗱，咁你 imagine 下嗰啲肥田鳥係點㗎 ？OK， 肥田鳥係好臭㗎，但係肥田鳥係好有營養嘅。呢個營養咧，即係你唔會攞嚟食嘅，係咪？但係呢種形容係好有趣，但係係咪咁對位咧？你自己諗下先。其實我哋真係唔係好可愛。我初信耶穌咧有一個比較傳統嘅用語，唔知而家
你哋多唔多聽嘅咧？我近時成日聽嘅真係我哋咧係一個蒙恩嘅罪人。而家好似唔係好講，但確實咧呢句説話咧就有呢種味道啦。走埋一齊咧，其實咧唔係臭味相投噶，係大家鬥臭啊嚇！因為咧真係岩岩慘慘，乜人都有。但係如果你聚埋一齊係為咗結聚力量同資源咧，散翻出去，好似巴拿巴同保羅一樣，係被差出去咧，咁就可以豐富呢個世界。一句説話係相當之有趣。好啦，咁又係你攞手機嘅時候啦。好，我哋打翻同一個 number 嘅啫，係啦。咁你就可以咧去翻另一個版面。好，咁啊 Gary 哥唔該，去翻最後一版，最後一頁，去最後一頁就得啦。一陣係啦，係啦 ，start presentation 係啦，落下一版係啦，冇錯啦。好，咁咧我就即係夾硬咁樣俾咗好幾個答案，你要剔嚇。咁冇得俾你揀太多希望可以包得晒你大部分。咁你喺你覺得可以揀多過一個嘅，可以講多過一個，係啦。咁睇下即係最多係邊一個啦？有班老友同行，有家嘅感覺。翻咗好耐啦，翻咗好耐，喺同行侍奉都唔少。好，同行侍奉有班老友同行。呢個好緊要嘅比較少嘅，暫時咧就係有時代感、應景同埋有下一代傳承嗱，因為即係對如果啲即係阿爸阿媽坐喺度就應該會揀第六啦，係咪？所以第六少係啱嘅。好撳晒未啊？撳晒未？撳緊啊，仲喐緊。24係而家最高噶啦，暫時有班老友同行。OK， 22、24、25、22 ，OK， 係啦，放翻大佢，非常之好。OK， 咁上下啦，呢個就係Gary 哥呢個係俾你哋嘅嗰個暫時嘅 report 嚟啦即係原來即係點樣繼續翻咧即係當然平台一個月一次啦，咁你用平台問。同埋你翻去自己嗰個乜評問咧，又係兩樣嘢係咪？即係呢度咧就總之我就讚不絕口啦。即係一個月一次咧，即係希望你哋可以個個禮拜咁，唔知得唔得咧？個個禮拜要吃力啲係咪？翻埋嚟咧，我覺得咧，我個人都覺得咧，26嗰個即係第一個跑出咧係極度重要啊！即係如果我哋今天唔係揾到同行嘅人我咧係一個使命推動嘅人嚟嘅。我將咧成間教會反轉咗咧，然後開咗間 cafe，同埋開咗一個 share space。跟住咧，我第一個被攻擊嘅咧嘅説話就係你將教會搞到唔似教會。咁語言藝術咧嘅駁嘴係咁駁嘅喎，係嘛？梗係唔似啦。邊似啊？你唔似一個基督徒，你知唔知你留長頭髮你唔似一個基督徒佢認唔到我係即係我哋次次冇彩排，因為你話你個台詞係咁嘅，你話我梗係唔似一個基督徒啦，我係基督徒嚟噶嘛，係咪？你係基督徒嚟噶嘛？咦？喂，你哋兩兄弟嚟嘅你先嘅，佢跟你嘅，係啦。好嘢咪俾人跟咯，啱OK， 我下一次即係如果有機會我下一次嚟咧，可能全部坐喺度都係長頭髮嘅咧，係嘛？可能全部都係姊妹嚟嘅喎，係咪？同行係好緊要嘅喎。第二咧，我係相當之感動啦。當然，我真係覺得平台嘅弟兄姊妹可能係即係帶住一啲使命或者一啲意思聚埋一齊，同行侍奉，一齊承擔呢度嘅需要。所以咧，我諗你哋嘅敬拜隊咩音控或者各樣咧，都係一齊承擔緊，即係呢個平台裏邊嘅需要。第三個咧，
我都覺得好緊要。嗱，你哋嘅第三就係翻咗好耐啦，咁啊繼續翻啦，咁都 not bad 嘅。但係我覺得有家嘅感覺係好緊要，即係咧神嘅家咧，我哋又係成日講，但係個教會有冇家嘅感覺咧，係好緊要。所以咧呢幾樣嘢咧係環環相扣嘅，對唔對啊？如果你覺得間教會係冇家嘅感覺，你好難揾到同行者嘅。但係當你揾到同行者嘅時候，你就會喂一齊啦，喂一齊啦，一齊咩啊？一齊做神要我哋做嘅嘢咯，一齊傳福音咯，一齊做點侍奉咯。所以咧環環相扣嘅喎。如果你有一樣嘢揾到個價值咧，咁你就知道點解你翻嚟咧？你為咩罪咧？咁就好唔同。好，咁啊，Gary哥唔該，我去翻我哋個 PowerPoint。OK， 係啦，嗱咁啊，我就中意啲嘢好工整，所以咧希望你喺中間咧，你總係揾到好多即係喺教會應該揾到繼續翻嘅原因同目的，越多越好。你揾得越多越好。最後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其實當你翻到嚟，如果我哋頭先講嘅第一個 point， 我哋嘅相聚並唔容易啊。但係第二個 point 就係我哋相聚咧係為咗分散咧。嗱，大家知道我同阿 B 哥係好熟嘅。咁 B 哥係一個咧近時係唔係近時，我唔可以講近時，佢係一直都係，佢一直都係一個宣教士嚟嘅，係啦。所以咧，佢有一段時間咧喺非洲侍奉，係啦。咁佢就梗係俾人差遣嗰個啦。你有冇諗過咧？其實唔係淨係宣教士先係被差遣嘅。我哋如果聚埋一齊為咗分散咧，上帝咧就透過聖靈對你講説話，然後就好似差派巴拿巴同保羅一樣，係受住聖靈嘅感動。當時嘅教會嘅人咧，你有冇諗過？如果佢特別 highlight 5個領袖，哇！即係 B 哥 B 嫂差咗去非洲，咁即係咩啊？可平咪冇咗 B 哥 B 嫂咯？唔得嘅，唔得嘅，唔得嘅，好嘢噶嘛 B 哥留翻喺可平，咁樣就聚埋一齊，就唔係為咗分散啦。分散咧係開心散，散出去個散，開枝散葉個散。即係當我哋每一個人都係 ready 被上帝差遣咧，咁你聚埋一齊就好有意思。記住咯，我哋可能係為咗隔離嗰個人翻嚟㗎，冇問題，唔使 guilty。我近時咧就搞足球團契，咁咧我咧基本上成個團契咧，成班仔咧都係因為個足球翻嚟。但係我嗰時咧已經好深有一個領受，要讓佢哋咧留喺教會咧，唔再因為個足球，亦都唔好因為我要帶佢哋出去比賽。中間咧有一個人咧係我叫做喺呢個足球團契睇大，咁嗰時咧佢就同我講咧話：明光啊，你知唔知道咧？我近時好憎你。我話咁梗係願聞其詳啦。咁佢就話咧，因為咧你咧唔係好波嗰啲咧就俾出場嘅，你係咧返得團契即係穩定咧，你就俾佢出場。所以咧我好憎你，因為我哋比賽噶嘛，比賽講實力噶嘛，你唔係派啲有實力嘅上場比賽，你係派啲咧返團契返得穩定嘅嚟比賽。對唔住啊，即係。我係一個好有時代感嘅牧者嚟嘅。我而家再搞足球團契，我唔會咁搞噶啦。你記住咩叫平衡時空？即係咧呢個世界咧，有時你會有一個目的嘅。如果你翻嚟教會有一個目的，嗰個目的咧係會不斷地修正嘅，未必係唔啱嘅。但係如果你嗰個翻嚟嘅目的咧係有少少歪咧，弟兄姊妹，點解你要聚咧？
今天晚上咧，我希望大家一陣你哋會有分組嘅，可以傾下偈。但係咧，如果教會咧係聚埋一齊，係為咗即係結聚力量，然後散出去咧，咁你就一定會做好多外展嘅事工啦，做好多社會嘅關懷啦。而我哋為咗呢樣嘢咧，係會越嚟越起勁嘅。唔知你認唔認同咧？禮拜五晚其實我都好佩服你哋，但係其實當你好正向睇，咦 Saturday 喎 Happy Friday 喎，今晚 Friday night， 聽日唔使翻工。如果你係翻5日工真係好抱歉，我唔係，我係翻6日工或者6日半工嘅人嚟嚇。咁咧所以禮拜六咧唔係我放假，我冇 mood 放假嘅。但係咧，對於大部分嘅弟兄姊妹咧，如果你係翻5日工咧，其實禮拜五晚係好 happy 嘅喎，我盡情喺呢度聚會啦，享受相交啦，或者夜一夜食埋宵夜都仲可以。跟住你聽日咪瞓晏啲咯，冇問題。最緊要後日唔好瞓咁晏喎嚇，大家明我 OK 所以咧，乜嘢時候咧，我哋淨係覺得自己自我感覺良好咧？哇，同一班人相聚好 happy， 唔係咁。我哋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初期教會咧聚埋嘅人咧，其實都係烏合之眾，係嘛？最初期耶穌所呼召嘅人打魚啫嘛，係嘛？稅吏嚟啫嘛，係一班平民嚟嘅。但係當喺聖靈嘅手裏邊咧差出去嘅時候咧，呢班人咧唔單止喺初期教會成為領袖。你有冇諗過咧？你係被差嗰位咧，唔一定係宣教士㗎，蒙召又唔一定要係阿 Gary 哥嘉明哥佢哋。即係咧，其實我覺得今天咧係更加需要走入職場嘅唔同嘅人，我哋聚埋喺度，然後願上帝咧透過聖靈感動我哋，差我哋去學校啦，差我哋去工廠啦，差我哋去邊度啦？嗰啲戰場先係重要啊！所以年青嘅大家，如果你有一個咁樣嘅 mindset 同埋態度咧，你就應該識得答今晚嗰個講題啦。為乜要聚啊？點解要聚咧？我求主幫助我哋好嘛？我哋一齊祈禱啊！耶穌，我哋仰望你，我哋咧好開心，讓孩子咧可以喺度同平台嘅弟兄姊妹咧，一班年青人咧相聚。實在透過上帝你嘅話咧，俾我哋點點滴滴嘅提醒。願主嘅恩咧與我哋同在。再一次多謝你，因為你祝福呢笪地方，你使用呢個平台結聚好多唔同嘅年青人。中間咧有好多人要等待聖靈嘅感動去回應並且被差遣。求恩主你去使用，繼續使用平台。多謝主。聽我哋嘅祈禱，奉主名求，阿門。第一次嚟咧就冇乜嘢送俾大家，送1個字俾大家啫，係啦。我話最後送1版 PowerPoint 俾大家，撳唔到㗎 Gary 哥，係 OK， 好即係調轉咗啦，係啦，上翻去先，係上翻11版先，係上翻11版先，已經開晒估啦，你係啦，OK 好你交翻俾我得唔得？OK， 但我又撳唔到點解咧？點解最後1版先出事咧？係啦，係 OK， 好，係啦，即係我想最尾咧回應翻，即係我嘅領袖同大家講嘅嘢，即係點解要聚？聚係為咗散。我希望大家記得我今日送俾大家呢1個字，我要帶住咧主耶穌嘅愛。然後本着聖經嘅教導，最後咧要藉着我哋嘅行動，呢個字咧就係一個去字啦。即係咧你咧要去，你要走出去，唔好淨係喺呢一度，你要走出去。你知唔知咧？喺呢段經文裏邊嘅第4同第5節咧？最尾佢話咧，他們既被聖靈差遣，就下到西流基，
從那裏坐船往塞浦路斯去，到了撒拉米，就在猶太人各會堂裏傳講神嘅道，也有約翰作他們的幫手。最後呢兩節經文話俾我哋聽咧，聖靈差遣呢兩位領袖